Hello，大家好啊！我係博瑤口腔沙律國店嘅毛醫生。上一期呢，我為大家介紹咗乜嘢情況下需要杜牙根亦都叫做根管治療。相信呢，大家都有所耳聞啦。今期呢，我哋為大家講解下杜牙根嘅詳細步驟。我哋杜牙根呢，常規嘅杜牙根呢，一般係分為3到4次。就可以徹底清理乾淨呢啲牙齒，同埋消炎兼消毒好。仲有啲複雜性嘅治療呢，可能時間會比較長啲。我哋而家講一講常規性嘅杜牙根根管治療。首先呢，杜牙根呢之前呢，我哋一般會判斷呢啲牙齒個神經係咪仲有活力同埋呢個牙神經已經壞死咗。如果仲有活力嘅牙神經呢情況下呢，我哋一般喺麻醉情況下進行。如果呢個牙神經呢，醫生判斷咗已經壞死咗啦，咁呢都唔需要打麻醉針啦，直接轉就得啦，都唔會感覺到疼痛。首先呢，醫生會喺 X 光嘅情況下判斷你呢隻牙齒一般有幾隻牙腳。好似我哋前牙呢，一般1隻牙腳，中間啲牙呢有2隻牙腳，到後邊大牙呢有3隻或者4隻牙腳。咁呢，醫生嘅操作情況下呢，會首先同你打麻醉針。打完麻醉針之後呢，喺無痛情況下，喺啲牙齒中間轉一個窿，轉到我哋牙神經嘅一個位置。轉完之後呢，我哋嘅牙齒入邊有幾條神經管都會暴露喺醫生嘅視線範圍之內呢。跟住呢，醫生就會用啲比較微小嗰啲器材呢，將呢根管入邊嘅感染牙神經壞死組織嗰啲腐爛嘅組織呢，會清理乾淨，然之後同你放消炎藥。第2次過嚟呢，醫生呢會同你疏通根管保證呢個根管係通暢情況下呢，醫生嚟幫你消毒。到第3次啦，醫生會判斷呢牙齒已經徹底清理乾淨，同埋或者口述冇疼痛嘅情況下呢，醫生會同你做個永久性嘅充填。咩叫永久性充填呢？因為我哋正常牙齒有活力嘅情況下，入邊係有神經線噶嘛。當你杜完牙根之後呢，呢個牙齒係失去咗神經線，醫生就會要用啲我哋叫牙膠尖，都可以理解為人工神經嘅藥物到你牙腳入邊去，保證呢個牙腳入邊呢係起到一個密封、徹底密封嘅狀況。以後唔會再受感染，唔會有啲細菌滲入去成個密度。當呢個密度呢達到咯，我哋攞針都拮唔到入去嘅情況下呢，就證明呢個空間已經完全封閉咗啦。好啦，當我哋牙齒充填完之後呢，仲需要做乜嘢？仲需要將呢個牙齒之前醫生幫你磨嗰個窿呢，同埋牙齒自己蛀牙嗰個窿呢，都要補翻。補翻之後呢，一般醫生會建議你要做翻個牙冠，將啲牙齒包起嚟。點解要做牙冠呢？大家可以理解為牙齒係一棵樹，當呢個樹心已經枯死咗啦，呢棵樹就變咗好脆啊嘛。有啲嘢一拱或者一拍，呢棵樹就會斷。我哋牙齒都係會咁樣理解嘅。入邊嘅牙神經壞死咗，或者杜完牙根之後咧，呢個牙齒就會變得好脆弱。有啲人補完之後咧，翻去食飯或者食嘢，唔小心口到啲硬嘅嘢，牙齒就會爆裂。爆裂之後咧，呢個牙齒就要剝噶啦。所以咧，當我哋嘅牙齒咧杜完牙根之後咧，一定要做翻個牙冠，將啲牙齒包起，相當於同呢個牙齒着一層盔甲。咁樣咧，你呢隻牙齒先至可以長長久久咁用落去。好啦，今期咧，毛醫生就同大家講解咁多仲需要了解關於口腔知識嘅朋友咧，可以喺下面評論區留言俾毛醫生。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